家舉到3日後又翻轉頭一樣嘅治療，有冇價值啊？麻麻地咯，可以講係冇價值嘅，因為打回原形啊嘛。係啊，我做按摩咧，幾日放仔嘅咋。第一次治療。右手咁樣已經痛啦，呢個位扯住喐唔到噶啦，上唔到去噶啦，好似有些少 handicap 咁樣。呢隻手去到呢度已經呢個位咁上下咁樣扯住痛。今朝嚟嘅時候情況，你仲記唔記得？遞高隻手咧痛嘅。做咗一次治療係咪？係，我而家咧嗱，我遞高唔痛嘅。而家唔痛啦。係啦，今朝咧係咁樣，中間係有條罅，我係唔可以咁樣嘅，手臂黐埋個身體，呢一個已經做唔到噶啦，梗咗。呢個組織擠壓神經嘅因素咧，呢度瘀啦，呢度瘀啦，呢度瘀啦，同埋呢度瘀啦，全部一併處理咗，解決咗。今朝係咁樣已經痛啦，咁做完治療咧，起碼而家合得埋入嚟呢一度唔痛嘅，胸遞高咗，起碼我而家自己可以除到胸帶嘅。一次治療之後轉變咯，係之前好大條罅，同埋係梗咗痛咯，想再後些少，上少少係痛噶啦。你知唔知個 root cause 喺邊度啊？整個我後邊呢個肩胛。係啦，你今朝嚟嘅時候，呢個位係有一個大結節嘅。檢查嗰陣時，呢度係咪好痛啊？係咪硬㗎？係啊，梗嘅啊。呢度嘅梗令到你呢度貼唔到個 body 啦。而家一次做唔到100%嘅，呢度仲有進步空間嘅，呢度仲可以偷薄，仲可以拆瘀嘅。好老實講，啲人成日話做運動拉下筋啦，拉唔到嘅。老公教我拉筋，但係有啲動作上到嚟呢度啦，我呢個位都痛嘅，做唔到就係做唔到噶啦。今次第一次咁樣做，其實咁樣咧冇痛噶啦。之前咧咁樣樣咧，我拉唔到噶啦。而家我咁樣遞高手啦，即係起碼做咗治療之後係都唔痛嘅。希望繼續落去。今朝嚟呢度僵硬嘅，令到你隻手一夾埋嚟嗰陣時，呢嚿僵硬嘅嘢就會擠壓神經啊。呢度亦都係僵硬，又係好大嚿，係咪做咗好多頻率治療落呢度嘅？係啊係。試下而家舉手，嗱一舉手咧，佢就捏起咗啦。如果唔係而家咁柔軟嘅話咧，就會擠壓你呢一度嘅神經，所以呢度痛係咪？係啊係啊。你再舉下你隻手有冇痛？而家唔痛啦。唔痛係點解啊？呢度已經柔軟咗啊嘛。入邊個寒氣同埋瘀咧就已經出咗嚟啦。呢個組織擠壓神經嘅因素咧，呢度瘀啦，呢度瘀啦，呢度瘀啦，同埋呢度瘀啦，全部一併處理咗，解決咗咁多源頭問題之後咧，你隻手先至可以舉起，唔痛。下次嚟2-3日後啦，睇下會唔會又舉唔到啦？呢個先係最重要啊嘛。係5嚿水、6嚿水舒一舒緩，3日後一樣嘅話，咁你咪輪迴又俾6嚿水咯。係啊，我做按摩咧幾日放仔嘅咋，做完嗰日係鬆嘅，只不過將我嘅痛楚轉移咗去其他痛楚嘅啫，之後會翻返。因為你呢嚿從來都冇柔軟翻，或者柔軟嗰個幅度只係夠你3日用嘅啫，又硬翻㗎啦。係啊係。長效同短效嘅分別啦。唔該晒，醫師。